大家好，Vicky。OK 啊，咁睇咗呢部呢《Scream 7》啊，《奪命狂呼》第7集啊。咁啊，其實我係呢，即係第一次去戲院睇《奪命狂呼》嘅喎嚇。咁啊，去到第7集，咁其實呢，近年都係啲電影都係好難揾到好睇嘅題材，咁啊都係翻炒又翻炒咁。《奪命狂呼》就去到第7集，咁其實呢，我覺得呢啲戲呢已經去到係賣情懷嘅，其實嚇咁，因為咧都冇乜預期佢有咩劇情咧，亦都估計佢係都幾公式化嘅。咁啊，當然係即係不出意料之外啦。咁啊，睇完同大家分享下。再講落去之前咧，邀請你訂閱呢個頻道啊，多謝你嘅支持。咁其實咧諗翻轉頭咧，原來第一集咧《奪命狂呼》1996年，哇，30年前啦已經。咁啊，當時咧就係租 LD 嘅年代咧，咁我都係租 LD 翻屋企睇嘅，咁啊好震撼啦！嗰陣時當然係嚇，咁亦都係一個經典嘅一啲嘅角色啦，嗰個係咪嗰個 Ghostface 呢個面具啦嚇，咁啊創造咗一個經典嘅恐怖片咧嘅格局啦嘅設計嚇，咁亦都有好多即係佢嘅即係品牌嘅形象出咗嚟啦，咁都好成功嘅嚇，咁啊當年咧其實。呢啲就係好懷念咧，當時嘅租 LD 嘅年代嘅，真係有啲人係每日放工一定要去影碟鋪度抄一輪嘅嚇，因為你如果唔係追劇集啊睇電視嗰啲咧，係冇咩睇噶嘛。嗰陣時你係話租碟，咁當然嗰陣時亦都係相當多嘅選擇啦，即係其實好多係冇上畫嘅，譬如西片啦，咁係有得租噶嘛嚇。咁如果有留意一啲即係電影嘅嗰啲新聞，你知道有啲戲咧其實冇上，咁你可以喺影碟鋪租到嘅。咁啊，亦都未必一定有字幕噶嘛。咁啊，唔知大家有冇試過係你要有部，即係如果你想睇字幕咧，其實佢咧會額外咧可以你自己可以買一部咧叫做字幕機嘅嚇。咁嗰啲影碟鋪咧就可以租埋個字幕盒俾你，咁就睇到中文字幕，即係咁樣啦嚇。咁 anyway 咁啊呢部咧。即係 Scream 7咧，其實你都走不出嗰啲套路啦嚇。咁但係今次咧就係講即係女主角咧阿 Sidney 嚇個女咧就成為咗目標咁樣啦。咁當然一開始就係即係呢一個嘅 Ghostface 又出翻嚟，即係去懟人啦嚇，攞把刀咁樣啦。咁啊跟住就咪引申到嚇，又打電話俾阿 Sidney 同佢個女咁，跟住就去。其實就係去殺佢個女啦，即係咁樣啦。其實就咁啊，反而咧而家呢啲戲咧，真係睇嗰個懷舊嘅感覺啊。咁其實咧，我反而覺得咧，裏邊嘅情節啊、劇情已經係不重要，因為其實亦都係咁樣啊嚇，都係即係斬一大輪啲無辜嘅人，跟住最後就有原來發覺唔係得佢一個犯案嘅，咁其實又有幾條友咁樣，跟住就會自己揭開個面具俾你睇嚇，其實面具下低嗰個係邊個咁樣嚇，咁啊喺嗱咁其實套戲咧，佢中間都想嘗試一啲即係比較創意啲嘅，即係懟人嘅過程啊，或者即係逃避佢嘅過程，咁但係其實都係即係好難有一啲好創新嘅即係情況啦，其實嚇咁啊。整部戲都 OK 嘅，咁即係預計之中啦嚇，俾你即係驚嚇嗰啲情況都係咁樣咯嚇。咁反而咧即係唔合理就一定係唔合理嘅啦嚇。咁啊實係咧講嗰個即係嗰隻殺人嗰個黑色嗰個人啦嚇，咁啊永遠都係打唔死嘅。你無論咧點樣跌落啊，點樣你攞啲咩鐘佢啊，佢都係冇事嘅，亦都個面具都唔會甩嘅，即係咁樣。咁啊〜係咁情況咯嚇，咁啊反而咧而家呢啲戲咧，我覺得個關鍵並不是咧睇佢嘅啲咩創新啊劇情，一定要有翻原班人馬嚇，幾老都好啊，點都要出下嚟嘅，即係一定係咁咧，你先有興趣去睇佢嘅。其實即係如果唔係咧，你揾啲年輕啲嘅演員，你坦白講咧就係即係新瓶舊酒咁樣咯。咁所以真係睇情懷啦，即係反而係想睇翻即係經典嘅角色啦 Sidney 啦嚇，即係同埋即係第一集佢都刻意咧點都好啦，係用 AI 乜都好啦，即係揾翻啲咧以前出過嘅人，即係咁情況嚇。咁係一部咁嘅電影咯嚇，咁啊純粹係貪得意嘅，即係懷舊下嘅。反而佢無論出到第幾集咧，佢都係諗住咧係死唔斷氣嘅啦，我相信即係點都
會拍落去咯，即係諗下點樣，即係因為佢係一部絕對係一部低成本嘅電影，咁其實係一定係串流平台啊，或者你上畫店都係會有啲人睇噶嘛，係咪？咁始終一個即係創造咗一個經典嘅即係角色啊嚇，或者一個經典嘅一啲形象出嚟，咁係我自己咧，其實就集集都有睇嘅，咁啊亦都唔會有啲咩期望嘅，其實都係即係幾公式化嘅，其實都係嚇。唔合理嘅嘢咧，咁啊都係一樣唔合理嘅，其實嚇咁樣情況咯嚇。咁所以咧呢部奪命狂夫第7集5粒星滿分，我係會俾2.5星。